中年好聲音為鍾意唱歌嘅朋友帶嚟一個圓唱歌夢嘅平台。完咗比賽之後，亦都為參賽者帶嚟好多嘅演出機會。鍾意生人氣王譚輝智就喺6月30號同埋7月1號一連2日喺2個唔同嘅平台係參與演出。6月30號星期日，一個叫做 So I Say I Love You 唱出真情歌唱比賽喺將軍澳中心舉行。譚輝智就被邀請做表演嘉賓，一連唱咗3首嘅歌。去到第二日7月1號回歸日，喺沙田馬場舉行香港共慶回歸賽馬日，一班嘅中年好聲音1同埋2嘅參賽者就獲邀做表演嘉賓。譚輝智當然都唔例外啦。喺馬場裏邊呢，譚輝智就唱咗2首嘅歌。喺2個唔同嘅表演場地呢，譚輝智嘅衣着都有明顯嘅分別嘅。喺6月30號嘅將軍澳中心嘅商場呢，譚輝智係着得比較簡單嘅 casual， 同現場觀眾呢就差唔多，俾觀眾感覺到呢係十分親切，好似佢同大家呢都係嚟逛商場嘅街坊一樣咁樣，咁啊相當之貼地嘅。7月1號沙田嘅演出呢，輝智呢就着住西裝出場，咁啊顯得係相當之重視呢個場合啦。同之前呢喺商場嘅演出呢嘅服飾就截然不同啦，令人感覺到非常之端莊啦。咁又或者呢，當日呢阿輝智呢同佢爸爸都有匹馬出賽嘅。如果係拉頭馬呢，着住套西裝呢都可以威威啦，拉頭馬影頭馬相。不過可惜啊，佢匹馬就好似呢3甲不入嘅，結果呢就冇得拉頭馬啦。咁如果捧咗阿輝智嗰匹馬嘅觀眾呢，咁啊可能有少少失望嘅。喺將軍澳中心嘅 So I Say I Love You 唱出真情歌唱比賽嘅表演裏邊呢，輝智係唱咗3首歌嘅，就包括有今天等我來、如果愛同埋抉擇。我哋聽得出呢，佢應該唔係唱 MMO 嘅，而係呢配合現場嘅吉他同埋電子琴嘅演出，所以呢係有一定嘅難度。但係呢，依樣呢就無礙阿輝智嘅演出，一樣係唱得咁好，所以輝智唱現場呢係相當之吸引，比而家好多嘅歌星呢都不遑多讓嘅。咁呢啲先至係真正嘅呢係唱得之人呢。今天等我來，歌詞就話俾我哋聽，人生有好多寶貴同埋難忘經驗，都係要自己雙腳行出嚟先至得嘅。我哋可能呢喺網上啊或者其他途徑呢睇到好多人分享旅遊嘅經驗啦，但係呢啲都係屬於人哋嘅故事。如果我哋要第一身去感受體驗呢，最實際最有意義嘅呢，就一定要親歷其境，自己去行出來。輝智就透過歌聲同埋用歌唱技巧呢，就將呢個故事呢係表達到出來。就正如歌詞裏邊所講，今天等我來，就讓我誠懇的心把心聲傳來。大門若隔開，分隔開，願我聲音跨障礙，令到相識不多的這主題變精彩。我哋聽聽輝智嘅一段。今天等我來，就讓我誠懇的心把心聲傳來。大門若隔開，分隔開，願我聲音跨障礙，令到相識不多的這主題變精彩。今天等我來就係輝智參加中年好聲音以其中一首參賽歌曲。記得當日呢，佢就同羅啟豪呢係合唱嘅，2個人嘅聲音就 blend 得相當之和諧，好似混為一體咁樣。咁當日呢，佢就憑住出色嘅表現啦，就攞到第2次嘅 MVP 嘅。咁今次呢，佢就獨唱呢首歌呢，
完全咧就可以 own 到呢首歌嘅。呢首歌俾佢再翻唱呢，直情可以成為佢自己嘅歌曲，完全咧可以脫離咗陳奕迅嘅影子。咁呢首歌真係可以一聽再聽嘅。輝子喺將軍澳中心唱嘅第二首歌呢，就係《如果愛》。呢首歌呢，就係2005年上演嘅同名電影嘅主題曲，係香港近年咧罕見嘅歌舞電影嚟嘅。呢套戲嘅導演呢，就係陳可辛，喺第25屆香港電影金像獎裏邊呢，就獲得6個獎項咁多嘅，就包括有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啦，同埋呢為周迅呢係帶嚟最佳女主角嘅獎項嘅。如果我呢首歌呢，原唱者呢就係張學友，學友唱呢首歌就相當之出色嘅。如果愛係一首表達愛情複雜情感嘅歌曲，歌曲裏邊呢表達咗愛情係包含咗甜蜜同埋溫馨，亦都含有矛盾同埋衝突。輝子就利用歌唱技巧同埋聲音嘅變化呢，係傳達出內心嘅掙扎同埋痛苦，令到觀眾感受到故事裏邊嘅主角對愛情嘅無奈同埋不捨嘅。輝子用真誠嘅態度，將情感表達得格外咁真實同埋打動人心。佢唔單止係唱一首歌，亦都係講述一個關於愛情嘅故事，令到觀眾咧產生共鳴嘅。呢啲唔單止係技巧嘅展示，亦都係心靈嘅交流。輝子每處理一個細節咧，都有個精心設計，令到成首歌嘅情感咧表達得更加完整同埋豐富嘅。歌詞裏邊有話：心動埋怨，還有不能釋懷，只是因為你擁有了愛。如果這就是愛。仲有啦，困惑的心，流過的淚，還有數不盡黑夜等待。如果這就是愛。我又聽聽阿輝姐點樣演繹呢一個內容。心動埋怨，還有不能釋懷，只是因為你擁有了愛。如果這就是愛，昏黃的心，流過的淚，還有數不盡黑夜等待。如果這就是愛。輝子喺將軍澳中心唱嘅第3首歌呢，就係抉擇。呢首歌原唱者呢，就係林子祥，係上世紀70年代尾係 TVB 同名嘅電視劇主題曲。電視劇呢講嘅呢，就係越南船民嘅故事。船民離鄉別井，漂洋過海，拋開喺家鄉嘅一切，嚟到一個唔熟悉嘅地方，重新過生活。呢啲就係抉擇要所講嘅內容。抉擇係一首勵志嘅歌曲，講嘅越南船民嘅故事，描寫船民喺挫折中係得到自勉。所有歌詞裏面有講幾多往事夢，幾多心惆悵，別了昔日家，萬里而去，心潮千百丈。輝子一開口呢，就即刻將觀眾呢係帶入歌曲嘅情緒裏邊，然後又慢慢用佢嘅歌聲將感情呢慢慢咁滲出嚟，帶出歌中化惆悵為力量嘅意境。幾多往事夢，幾許心惆悵，別了昔日家，萬里而去，心潮千百丈。正如歌詞所講，越南船民呢需要有一種堅強嘅心理素質，要有不屈不撓嘅精神，先至能夠喺異地他鄉再見一番景象。輝子就利用佢嘅歌聲滲入咗去
真摯嘅感情咧，唱出呢種咁嘅味道。輝姐中年好聲音二嘅比賽裏邊呢，就憑住呢首抉擇呢，係第4度奪得 MVP 嘅。咁佢今次喺將軍澳中心嘅演出呢，我就覺得佢喺感情嘅表達同埋細膩方面呢，係更進一步嘅。另外啦，之前呢，佢喺比賽嘅時候呢，就非常之目睹啦，啲颱風呢真係強差人意。但今次去現場演出呢，喺音樂過場嘅時候呢，就能夠同觀眾呢打下招呼啦，製造現場嘅氣氛，呢啲就係輝子嘅一大進步啦。第二日7月1號，輝子呢可以話得係馬不停蹄啦，又要去到沙田馬場香港共慶回歸賽馬日做表演嘉賓。今次佢嘅衣着咧，同前一日咧就完全唔同啦。前一日嘅衣着比較 casual 啲啦，今日咧就官仔骨骨，着咗套老西出場，都好少見輝子咧係着西裝咧係登台嘅。可能佢真係諗住咧有機會咧影拉頭馬相都唔定啦。輝子喺馬場咧就唱咗2首歌，第一首咧就係情憑誰來定錯對。第二首咧就係抉擇。當日嘅舞台表演者同觀眾距離咧就相當之近嘅。阿輝子一出場嘅時候咧，就同觀眾擊掌啦，又同觀眾打招呼，又嬲觀眾講嘢啦。咁啊表現得相當之輕鬆自如嘅，同之前咧佢比賽嘅時候咧木木獨獨嘅係完全係兩個人嚟嘅。咁輝子除咗係歌唱者之外呢，仲能夠做到一個真正嘅表演者。譚詠麟嘅情憑誰來定錯對呢，我都係第一次聽阿輝子嘅演繹嘅啫。如果你聽過譚詠麟講呢首歌曲嘅創作背景呢，背後其實係一個好悲慘凄涼嘅故事嚟嘅。所以譚詠麟唱嘅時候呢，都係表達出一種滄桑落寞、唏噓憔悴嘅味道嘅。而阿輝子咧就似乎咧就冇演繹到呢種味道啦，我就覺得輝子係用咗一份浪子不羈嘅感覺去演繹呢首歌曲。歌詞裏邊所講寂寞憔悴，這世界可有誰逝去了的愛情陪孤單寄居？寂寞憔悴，人痛心因你別去，我已不懂得哭笑，就讓我消失告退。輝子咧就用咗一種浪子不羈、愛理不理嘅感情咧去演繹呢首歌曲。如果真係要做到落寞憔悴啊，可能咧歌唱者係可能要飲少少酒啦，整沙把聲咧扮到非常之滄桑咧，就能夠帶出呢首歌曲落寞嘅感覺啦。但輝子咧就用咗另外一種感覺去演繹呢首歌曲，咁啊好定唔好呢？咁啊見仁見智啦。不過呢，輝子喺當日嘅表演呢，就同觀眾真係打成一片，亦都非常之受觀眾嘅愛戴。觀眾就不斷咁樣叫輝子啊、輝子啊咁樣，咁佢亦都咧回應觀眾啦，又同觀眾握手啊、擊掌啊，有觀眾送花俾佢呢，佢亦都係攬住呢，係同觀眾呢真係有好大嘅交流，就唔似得以前呢，就係淨係唱歌木木獨獨嘅啫。咁呢點呢，真係講得輝子越嚟越進步啦。唱完情憑誰來定錯對之後呢，輝子係繼續唱抉擇。咁呢首歌呢，應該唱翻佢嘅 MMO 啦，就唔係話有現場嘅吉他啊同埋電子琴呢伴奏嘅。呢首歌呢，觀眾都聽阿輝子唱到相當之熟噶啦，好多觀眾呢都跟住阿輝子呢係一齊咁唱。輝子呢亦都演出水準啦，亦都係相當之投入唱出歌曲嘅味道，同埋講出故事啊。咁輝子喺現場呢就相當之受歡迎，
觀眾咧都不斷喺度叫輝志啊輝志啊。喺音樂過場嘅時候呢，輝志又繼續同觀眾握手啊、擊掌啊、接受獻花啦。咁啊，輝志今次嘅演出呢，真係同觀眾咧打成一片，似乎呢，輝志已經改咗佢之前木木獨獨嘅一啲台風，而家喺舞台上嘅表演呢，可以真正成為一個表演者，同觀眾咧有直接嘅交流嘅。輝志嘅今次嘅成功呢，相信都會為中年好聲音3呢係打一支強心針嘅。好多素人呢都可能呢，因為見到輝志今次咁成功呢，就可能呢係鼓起勇氣去參加中年好聲音3嘅啦。大家都非常之期待呢，中年好聲音3呢有冇一個好似阿輝志咁嘅素人呢，石破天驚，一鳴驚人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為止啦。下一次呢，再同大家講另外一個話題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